前夕深宮自靈分，昨夜歸房佛定燈。曉來春燕庭前草，更覺花香暗襲人上公，做乜嘢啊？雙打度樹扮老鼠啊你？我唔係扮老鼠，咩事咧？我有啲事想問下你，不過夫人可在堂上？夫人不在啊！上公請出，上公請出。做咩事啊？雙打鬼鬼祟祟。今日蘇東坡差人寫咗張帖叫我俾你，嗰張帖咧？係張帖喺呢度咯。好啊。呢邊真係隆重啊！上公係蘇東坡大人寫咗張帖我交俾你，佢話今日要約你踏雪遊春，黃山賞雪，在座期間威風和暢之際，又有美女擒蔥再作鳳台。一定要去噶嘛？上官人入嚟你快啲回覆佢，你話我依期先嘅，呢期先嘅，快啲去！你唔答我前話唔歸橋。雖然唔知你講乜，但係你手咁我都知你做乜嘅。你快啲啦！我先唔瞓多陣添。上公上小學時曾被我接到呢5封郵件，估唔到佢仲咁約你嘅遊春，人哋入花叢分陣。夫人，所謂夫妻之情不可滅，朋友之義不能廢啊！蘇學士佢係我生平知己，若我為我公金，直上都並無他人㗎。冇。咁行初係邊一個夫人，你真係好熱㗎啦！不過今次你聽錯咗啦，阿雙伯佢唔係講咩琴操，佢係講陳操啊！陳操咧就係我嘅讀書時候嘅名嚟嘅。估唔到，怪不得之話作賊心可以多辯駁啊！我都未曾聽過話主人請客會反夫客命嘅。你有所不知啦，因為我喺洛陽讀書嘅時候，曾拜東坡為兄夫弟命都亦屬鼓勵嘅。上公若我今日直上又脂粉紅顏嘅，你唔好怪我翻嚟嚴師歸訓啊！夫人，陳操即是陳操，我都唔認識一個咩琴操嘅。好啦，如果我今日真係負喪奸之約嘅咧，咁我就翻嚟任你打。
任你罰，乜都真心啊！打你，我問你乜嘢嚟打你我那個哇，幾大支你睇下！唉呀，夫人，若果咧我今次係有服裝交戰嘅，你就用呢支青泥杖嚟打我啦！桃源路，翹首都不聽，靜聲吟嘛。我臨行回報世清理，我若有歪心，夫人你無憐憫呐。丈夫，咁你早去早回。我知道㗎啦。唔係住。唔知有冇人靠咧？唔怕我有冇啊！已經曬親你喎，咁萬一落雨咧？唔怕嘅，冇乜所謂，淋下啫嘛，冇所謂。都係唔好，你都係拎把傘再出去啊！攞把傘，好。知道啦，知道啦。咁我去啦嚇。係啊，去。個門檻真係高嘅真係。咁我去啦。死啦！經理照肺。啊，夫人，夫人。正話蘇公哥使人送嚟嗰封請帖，你俾我睇下，我都唔想向你老人家諸多款啊！夫人啊，好恐怖啊！咩事啊？邪邪地啊！頭先我明明攞住張帖，諗住真係俾夫人一睇，點不知一陣怪風一拂，哇！嗰封信〜跌咗落個井底嗰樹，哎呀！我想執就執唔到啦，因為嗰封信裏邊有字寫喺度，嗰啲字會沉底噶嘛。老羅諗住一執，哇！又話水冷自殺。係，嗰封簡帖都會沉底嘅。真係奇怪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哇！真係奇怪。相伯啊，我而家命令你跟蹤上宮，佢行5步你跟5步，佢行10步你跟10步。要是有你同行嘅，你就立即歸來回奔。夫人，我唔做狗仔隊嘅，狗仔隊呢啲嘢我唔做嘅。嗱，夫
夫人真係唔好意思，請你揾第二檔人幫你手，呢啲衰嘢我唔做，狗仔隊我唔做。啊，其實我唔做狗仔隊，我中意做傳媒啫。傳媒要跟蹤人㗎嘛，得唔得？包喺我身上。其實我最叻係寫報紙嘅，阿夫人，你放心下，我靜候我嘅回音啦。快啲5步，我要跟佢。死啦！要行山喎，我哋去黃山唔係去碧山咧。